好，咁咧就上次講到就係敲門啦，佢就開門喎，係咪？你求乜嘢就俾乜嘢啊？好似即係有求必應咁樣噶，係啦。咁而事實上咁啊，即係我嘅經驗啦嚇，咁啊通常啲啱啱嚟讀聖經嗰陣時候，會唔會咁樣啊？真係得唔得㗎？咁樣係咪嚇？咁我初頭睇嗰陣時都拗地下頭嚇，究竟點樣嘅咧嚇咁樣啊？咁我就花咗咁多年啦，咁多年歲，我就知道，咦，原來呢個説話係真嘅啊！咁啊竅門喺邊度咧嚇？咁上次又講咗啦嚇，咁你就應該翻去睇翻我上次我講嗰篇道咯喎。好啦，今日咧其實因為嗰個係個前提，咁所以咧我要提一提啫嚇。咁就即係重點就係咩咧？你話啊，即係我提過一個小重點啦，就係喺嗰幾樣嘢話，你們祈求就給你們啊，尋找就尋見啊，敲門就給你們開門。全部啊，嗰三樣嘢都有一個共同特點嘅，就係你一定要 take initiative， 即係你一定要做主動，唔可以就係哇，就算你話祈禱都好啦嚇，咁祈禱完之後，喂，你都冇諗住去敲門，亦都冇諗住去尋，喂，你都要花啲努力啊，即係敲下道門，你都要用啲力噶嘛，遞起隻手嚇，各係咪啊？就算你要去揾啊，你都要周圍跑下睇下，咁你先有揾㗎，係咪啊？即係咁，所以其實喺禱告啊，其實即係好多裏邊咧，其實有另外一個諗法，就係話，尋找。其實尋找一個好重要、好重要、好重要嘅提示嚟㗎喎。好啦，咁咧呢段經文就係上一段經文嘅下邊嗰節，其實佢已經越嚟越進深到一個另一個層次嘅。咁啊盡可能啊，即係用幾分鐘，希望同大家分享下啊呢段經文啊有咩奇妙之處咧嚇？就係話你們要進窄門，因為引到滅亡，那門是寬的，路是大的，進去的人也多；引到永生，那道門係窄嘅啊，路係細嘅，找着的人也少。嗱，interesting 咧就係呢度咧有一個 terms 咧就一路講落嚟都冇乜點講，呢度開始講永生喎啊。咁啊，但係呢個字咧嚇，即係要花好長時間，我都花咗咁時間講啦。咁啊，其實有一笪地方，我希望大家即係着眼點多少少咧，就係個找字啊。其實即係重點啊，即係唔係話就人哋話即係揾到條即係唔覺意喺個地下跣低踩蕉皮跣低嗰啲咁啊，就係即係唔係就人啊。其實主要係我哋講究竟走天國嘅路同唔係走天國嘅路最重點喺邊度咧？就係個找字，係啦。究竟你有冇去找？好啦，咁啊，即係我將個重點講咗啦，然後我再慢慢同大家分享下啊，即係究竟呢個成段經文即係對我哋人生有咩意義咧嚇？就係話咁啊，又係個找字嚟嘅噃，係嘛？有冇睇到啊？6章33節嗰個又係尋找上面又係尋找，而家亦都係尋找，係啦。咁所以咧，其實就能唔能夠揾到上帝，其實係睇你有冇去揾嘅啫喎。咁呢度咧就有一個好明顯嘅即係呢個經文都講得好清楚啦嚇。原來唔容易找嘅喎，亦都唔容易進嘅喎，係啦，因為佢話嗰道門好窄嘅喎，條路又細。係啦，所以找着嘅人也少，咁所以咁當然啦，又寬又大，即係咁大隻蛤乸隨街跳即係我哋醒目嗰啲就知道，咦，有問題噃，係咪冇嚟咁容易嘅啫，係嘛？即係咁樣就發達，係嘛？咁所以呢啲嘢大家都有啲警惕，但係就算有警惕都好咧，都好容易中招㗎因為當你有一啲嚴重嘅抉擇問題嗰陣時候，
老實講，我諗大部分嘅人都係取易不取難嘅。咁尤其是去到即係有同你嗰個value 啊，即係你嗰個價值觀啊，同你實質行動嗰陣時係有衝突嗰陣時候咧，我哋通常都係揀好多人啦，我唔係話所有人啊，就係取易不取難，即係冇去揸緊嗰個應有嘅原則啊，就做咗啲唔係太合原則嘅嘢，好似可以將個問題解決，但係其實未必將個問題解決，你只係將個問題延後咗啫。咁所以咧呢度講嘅話永生嘅話，其實就即係當然啦，即係個內容豐富啦。咁我好似下一個 series 我講另外一樣嘢咧，嗰時候我再將呢個講得清楚啲。但係重點喺呢一度嚟講，就係究竟你有冇用心去找咧？咁其實即係老實講即係之前嗰度講有少少講禱告啊，講其他嘢嗰陣時候，即係我亦都上次提過就係話，喂，其實上帝一早將個答案放喺你身邊，只不過你冇去揾啫啊！咁呢個所以就比較容易解得通啊。所以當我哋喺禱告又好，就算你話唔禱告啊，即係面對面前一啲工作困難又好要有好多嘢要去做都好啊，即係有句説話叫做千頭萬緒啊！哇條路都好似通咁樣啊！究竟邊一條先係嘅咧？咁樣嗱，咁上次嗰段經文都講啦，哇！你敲門你一定開啊嘛，咁即係話其中一條係啦咁但係咧嗰條咧就應該唔顯眼嘅顯眼嗰條咧就係好多人會揀嘅，唔顯眼嗰條咧就冇乜人揀嘅，而且咧又望落去好難做㗎噃。但係好奇怪嘅咧就係反而嗰個先至係又容易又合情合理恰到好處係最好嗰條咁但係咧嗰條即係佢呢度講嘅閘門就係就係嗰個閘門啦。咁哇，咁你講到好似好難喎，千頭萬緒都唔知邊個係咪咁其實咧就有一個呢度咧有一個即係或者我俾一個簡單嘅講法咧，其實你用個心去揾就揾到噶啦。咁咧就要係小心細心或者我俾一個好簡單嘅例子啦咁即係小弟咧有幸曾經run 嗰間公司啦咁就哇你一去 run 間公司，其實同你即係你自己有盤生意又好其實你就算屋企就打理屋企睇得好好地咧，都唔容易噶，即係都好相似嘅即係每一樣嘢咧，你唔睇跟住眼咧，你就會發現佢會亂噶啦譬如話啲地方唔執咧，或者你唔提點某君嘅話咧，啲嘢都係亂糟糟嘅講少句都唔會執噶噃。咁喺公司更加嚴啦即係哇七手八腳又多人，又唔係親戚添，分分鐘咁變咗做嘢方面咧就哇，如果你係老闆嘅話，你就要親力親為噶啦，呢個好自然啦好啦，咁你諗一諗啦，咁喺公司裏邊你係老闆咁要你會將間公司交俾一個粗心大意你管理還是揾一個做事細心小心行事嘅人嚟管理咧？乜即係唔使問阿貴咧，梗係揾個細心小心行事噶啦。呢度基本上咧佢所講嘅閘門咧就係咁解啦。即係話哇，你即係老實講，即係嗰啲手板眼見功夫即係話即係好容易就係有人做錯嘢，你咪鬧佢咯，鬧完佢下次唔會做，咁咪解決到問題咯。咁呢個係人都好容易揀咗呢條路嚟去即係即係喺公司裏邊咁嚟行事嘅嗱呢啲咧就係有寬有大啦。另外一種咧就要細心小心行事你又要保持個關係，亦都要明白究竟佢點解會咁樣做，咁然後你再俾個忠告佢。咁反而佢學曉咗，仲會幫到你手。反而你話佢咧，而佢亦都唔一定聽又損害咗關係，
你越搞啊越禍啊，咁啊仲衰啊！咁所以咧，見唔見到啊？啊，即係其實同你喺屋企啊，管理屋企又好，管理公司都好咧，其實呢段經文都好大助益㗎噃。好啦，咁所以咧其實喺整個即係我講咗咁耐咧咁其實如果你聽得明即係我將聖經裏邊嘅真理即係浮現出嚟，如果你聽得明嘅咧，其實基本上你個心都係細心噶啦嚇。如果唔係咧，你都唔會聽咁耐啦，係咪啊？咁所以最重要嘅咧就係究竟我哋冇用心去尋找咁當然啦，一開始我哋就尋找即係上帝留低俾我哋嘅祝福又好，答案又好啦講明你未問佢已經放低咗噶啦，即係好似父母未出門口已經將啲零用錢放低喺度噶咯，你唔使問噶喎，係咪？所以咁當然咁去揾上帝留俾我哋嘅祝福咁最好梗係用心去直頭揾到上帝啦直頭揾上帝慢慢學會點同佢溝通明白佢喺我哋身上嘅旨意每個人嘅旨意都唔一樣佢喺我哋身上面嘅旨意咁我哋就榮神益人，係咪所以咧，信主嘅人係有福嘅因為咧佢做事細心，行事謹慎呢啲咧都係一個新生命嘅樣式因為從佢而嚟嘅。咁所以咧呢度講來講去呢段經文即係話都俾一句説話鼓勵下大家啦咁就好多人咧其實找咧係找不着嘅哇！聽好多人講哇，上帝喺邊度？上帝喺邊度咁即係都有人曾經想去揾過喎咁但係揾唔到喎咁你有幸聽到我講咁希望我可以開到你個竅等你明白原來唔係咁難嘅啫噃。係咁其實你聽多啲道睇下啲聖經如果唔明嘅揾牧師揾你身邊嘅資深少少嘅基督徒朋友然後去慢慢揾，我係擔保你一定揾到嘅。仲有呢段經文嘅下邊嗰一節就會俾到一個更加清楚嘅準繩話到俾大家聽，究竟你係咪真係揾到上帝嘅咧下邊就會講噶咯喎好啦，留翻下次再講。好，拜拜。